呢度就係聞名已久嘅富多來商場啦。呢個係第2期嘅1樓，我哋而家就係上緊去以前漫畫同盟嘅舊地址嗰度。個商場同以前一樣，都係十室九空嘅，不過其實係有人租嘅，不過係 office 用嘅。睇下先，呢個係48號鋪、47號鋪同埋46號鋪。我印象之中呢，以前漫畫同盟呢，就係介乎於46號鋪至到48號鋪咁上下嘅，一個係主鋪，另外兩個就愛嚟放電影嘅。再睇翻呢度，依然係好空曠嘅喎。細嗰陣時就喺呢度徘徊啦，睇下出邊啦，再行前幾個鋪就係千年會啦。你而家想租翻呢啲鋪咩？睇下先，富多來商場。都唔係好貴嘅啫，3000零蚊租得到㗎啦。女廁，再行返去睇睇。以前嘅漫畫同盟鋪啦，以前放電影㗎啦。同埋以前嘅千年會都係咁上下地方㗎啦，而家變咗，你睇下，周圍都開晒呢啲風景優美。以前都有間茶餐廳嘅，不過拆咗啦，成間樓都變咗官商勾結嘅物業啊！好，以前漫畫同盟嘅遊歷完畢。